Ginger 第一次坐火車，我哋而家同佢去仙打嗰度坐火車。我哋今日去 Williamstown Beach 啊，同 Ginger 第一次睇海啊。Hello， 今日我哋咧去 Williamstown 嘅海灘嗰度玩，跟住今日天氣又好好啦，唔係好凍啦，所以我哋咧就帶埋 Ginger 一齊出嚟。佢第一次坐火車。自己坐火車喎，Ginger。破壞呢個袋爛啦，停啦！我哋今日就係嚟呢度啦。我出門口嘅時候係15度嘅，咁而家可能已經去到18、9度，跟住又有太陽啦，溫度又唔係太過凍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着得好厚嘅，因為咧之前試過喺海邊食嘢咧，凍到真係冰晒隻手，所以我都唔夠膽唔着褸。我哋而家就去沙灘去食炸魚薯條，雖然佢冇份食。我哋喺呢個 Williamstown Beach 呢個站度落咧，跟住行去海灘咧就係8分鐘。我哋嚟咗海邊啊，Ginger 第一次睇海，雖然佢係出唔到嚟。嗱，俾你望下海啊，望海啊，呢度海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就係去沙灘邊呢一間食嘢呢度。係好靚仔喎，Ginger企喺度係咪啊？就喺我樹底已經有2隻雀。接。Ginger 聽到今次冇回應嘅，唔啱傾啊呢兩個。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個 Williamstown 嘅海灘嘅一個小食亭嗰度食嘢，跟住我哋咧就揾到呢個近海，直情係沙灘側邊啊！因為今日其實天氣好好，今日係17度啊而家，咁所以有太陽曬住就其實係熱嘅添啊，冇太陽曬住咧就有風都會有少少凍嘅，所以今日沙灘係好多人喺度玩咯。仲有個 Ginger Beer 係我仔個名，我諗下。我哋而家咧就喺沙灘邊嗰度食炸魚薯條，仲有一份牛柳漢堡薯條。其實我哋叫牛柳三文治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個三文治出咗嚟個樣都係漢堡咁樣。我開頭仲驚佢好厚粉，然後佢唔係好厚粉嘅。啖魚肉嗰種。其實有時我喺度食得多呢啲魚柳咧，我唔係好識得分邊一間真係最好食。我覺得係食埋個風味咯，即係個環境好，其實就呢啲真係差嘅有好。但係住窿嗰次係深刻嘅。Ginger 自己食嘢啊！我哋開餐，Ginger又開餐。而家我哋喺海邊散步。我哋而家諗住行出邊散步啊，行出呢啲石堆度。
泳池咧，同埋頭先去食嘢嗰個咧，呢一間小食店咧，可能遲啲會冇咯，因為周圍都貼住咧 Save Our Pool 同埋頭先間小食店 Stop Cancel。我哋今朝喺 City 坐火車過嚟呢度呢，係25分鐘嘅車程咯，跟住行過嚟係8分鐘，好近，行幾步就已經見到沙灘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，如果喺市中心上嚟沙灘，咁可以除咗東面之外呢，呢度係西邊方向呢，呢個 Williamstown 呢，呢個沙灘都幾好幾近，同埋都幾方便。咁我哋而家就翻屋企啦，同 Ginger 佢踩到周圍污糟邋遢，要翻去沖涼。咁今次分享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頭先呢，我哋呢個火車呢出現少少問題，有延誤，所以呢唔知幾時先有車。我哋而家嗱臨坐巴士去 Footscray，然後再轉車翻 City 啊。